大家好，歡迎嚟到慈善研究所，我係 Y Y，我係 Taco。我係阿 May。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想探討一下 ADHD、ASD 同埋女性之間嘅關係啦。咁今集咧，我哋就請到一個對呢一個荷爾蒙啦、身體嘅症狀咧略有研究嘅嘉賓啦。咁就交個時間俾 Bella 去介紹下佢自己先。Hello，大家好，我係 Bella 啦。咁我咧就係29歲嘅時候咧先確診 ADHD 嘅。咁關於 ASD 嘅部分咧，咁都係即係最近確診啦。咁我都係即係一個好遲先 diagnose 嘅女仔嚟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對 ADHD 啦，同埋佢哋一啲女性荷爾蒙之間咧，都有啲研究嘅。ADHD 嘅症狀咧，通常咧就係會隨住女性嘅荷爾蒙，包括雌激素啦、黃體素啦，佢喺月經周期啦、青春期、懷孕啦、產後啦、更年期咧入邊嘅變化咧而變動嘅。咁呢啲荷爾蒙咧，其實會影響同 ADHD 密切相關嘅大腦系統啦，特別係多巴胺啦，同埋正腎上腺素。咁多巴胺咧同正腎上腺素咧係一啲神經傳導嘅物質嚟嘅，咁佢有唔同嘅功能啦，例如係即係對我哋嘅專注力啦、工作記憶啦、動機、獎賞敏感度、衝動控制、咁情緒調節等等啦。咁當我哋咧雌激素相對高嘅時候咧，有啲女仔咧就會覺得 ADHD 咧嘅症狀咧比較容易控制嘅。咁當我哋一啲雌激素嘅 level 下降嘅時候咧，我哋嘅 ADHD 嘅症狀咧就會變得更加明顯啦。咁最常見邊啲時候咧，我哋嘅雌激素咧會比較低咧？例如係我哋嚟月經之前嘅幾日啦，月經期間啦，女性嘅產後啦，更年期嘅前期啦，同埋更年期嘅。咁係啦，我哋大家聽咗咁多集咧，都知道咧，女仔好多時咧都係好遲先診斷到 ADHD 啦。咁咧其實咧佢都係有啲同我哋荷爾蒙咧都有好大嘅關係嘅。根據咧而家精神疾病診斷與統計手冊第5版咧，ADHD 咧症狀出現嘅時間咧已經係由7歲之前啦放寬到12歲之前嘅。咁女性咧被發現有 ADHD 嘅機會咧係即係多咗嘅，不過咧都有啲學者咧提出咧，就算呢一個門檻放寬咗咧，對女性嚟講咧都係有問題嘅。咁因為好多女仔咧喺荷爾蒙有明顯變化之前咧係唔會表現出外顯嘅症狀啦。咁因為我哋嘅荷爾蒙咧，即係嚟月經嘅時候咧，都係接近12歲啦。咁所以咧，其實係咁樣係解釋到咧，點解咧好多女仔咧都係咁遲先 diagnose 到 ADHD 嘅。記得咧，我係12歲之前咧，我都冇咩 ADHD trait 嘅，即係都比較能夠集中啊，跟住又上到堂咁樣啦。咁之後咧，去到中學開始，唔知係咪環境變咗之後咧，我就成個人變到 ADHD trait 變到好明顯啊，啲嘢好 disorganized 啊，又專心唔到啊，跟住成日搞人啊，成日都好 fidgety 咁樣啦。大下咧就多咗啲 emotional 嘅問題啦，尤其是近年咧去到30歲之後咧，可能20到尾30歲呢個年紀嘅時候咧，我就成日嚟 M 之前幾日咧都發晒癲咁樣，即係覺得自己就嚟黐線啦，又好 depressed 啦，跟住又係咁喊啦，又集中唔到精神啦，又覺得憎晒全世界啦，甚至有時候仲會有啲自殺嘅傾向。咁我記得之前有同 Bella 同埋 Taco 啊，同埋May 咧都有分享呢個問題。我哋知道呢個嘢咧就係叫做 PMDD 啦。Bella 有冇多啲補充俾我哋啊？關於 PMDD？PMDD 咧，其實咧佢嘅全名咧就係 Premenstrual Dysphoric Disorder 啦，咁中文咧就譯做經前不悅症啦。咁大部分人都會成日聽到，即係女性嚟經之前咧都會喺度發脾氣啊嗰啲啦，俗稱嘅一啲 PMS 啦、經前症候群啦。咁 PMDD 咧佢唔同嘅地方咧，在於佢唔係即係少少唔舒服啦，而係會好嚴重咁樣明顯影響你嘅生活功能啦、人際關係啦、工作同埋學業啦。咁就好似啱啱 Y Y 佢所講嘅，可能
係會即係有好明顯嘅絕望感啊，會有想自殺嘅行為啊，又或者一啲即係好容易嬲啊，已經係注意力變得好差啦。即係一啲已經係好影響你嘅人際關係同埋生活功能嘅程度啦。咁佢仲有一啲常見嘅症狀啦，就包括啦會好攰啊，好眼瞓，或者有啲人咧就會失眠嘅。咁有啲人就會係突然間食好多嘢啦，個情緒起伏都會好大啦。PMDD 咧佢係在於咧嚟月經前咧一個星期咧會有明顯嘅出現同埋惡化，但係嚟咗月經之後咧幾日之後就會好有改善。女性嘅 ADHD 咧係好容易合併埋有 PMDD 咧，呢個係其實背後都有佢嘅生理原因嘅。咁主要係因為咧 ADHD 嘅大腦咧本身喺多巴胺啦、精神上腺素啦、情緒調節同埋執行功能上面咧已經好唔穩定啦。而我哋嚟月經前嗰個荷爾蒙波動咧，其實係會進一步放大呢啲脆弱點啦。我哋啱啱講過咧，嚟月經之前咧，雌激素會係低啲啦，咁佢就會削弱咗我哋嘅多巴胺系統，咁使到我哋其實係喺嗰段時間更加之難去專注啦、啟動任務啦、控制衝動啦，同埋維持情緒穩定嘅。咁你哋有冇即係呢一啲嘅經驗？我記得 Taco 都有講過話自己 PMDD 係對你嚟講好大影響啦。你自己成個 experience 大概係點？你幾時發現同埋有啲乜嘢嘅幫 accommodation 啊？對於你嘅 PMDD，咁我嘅 timeline 就係咁嘅。我大約26至27歲左右咧，就開始有比較嚴重嘅 PMDD 啦。咁但係咧，29歲先至診斷 ADHD 喎。後來我先至發現，原來我以前用嚟醫 PMDD 嘅方法咧，完全係錯嘅。因為而家一線用藥咧，通常 PMDD 咧都係會用呢個避孕藥去治療啦，咁樣就令到你嘅身體維持係一個穩定但係較低水平嘅雌激素同埋黃體素嘅水平。咁但係咧，因為 ADHD 嘅女性咧，佢係好多時你成個專注力啊或者情緒咧，都係要靠雌激素同埋黃體素去 support 嘅。咁所以就算佢係 stable 咗，不過個水平好低嘅話咧，都會令到你係冇辦法有一個好嘅狀態咯。你會長期係一個好低迷咁樣，即係變咗做本來如果你唔食避孕藥嘅話，可能只係嚟月經前1個禮拜比較唔開心，但係食咗之後咧，就變到成個月都好似渾渾噩噩咁樣，which 其實你係唔知咩事嘅。咁所以去到後來啦，確診咗之後睇翻啲研究咧，先至知道哦，原來 ADHD 嘅女性食呢個避孕藥去醫 PMDD 咧，即係有 depression 嘅機率咧係高過一般女性5至6倍噶。咁我覺得呢個數據係非常之誇張啦。即係亦都覺得點解我哋 diagnose ADHD 咁重要咧？因為呢樣嘢係好影響我哋 PMDD 呢啲去醫治呢啲病嘅時候，喺臨床上醫生點樣對我哋用藥咯。因為呢個神經嘅差異咧，咁所以變咗就係個治療嘅 approach 其實係可以好唔同。而臨床上其實而家我覺得冇咩人 aware 呢樣嘢咯。我同 Taco 個 experience 好似啊，我都係我諗26、27歲啦，可能因為老咗，所以嗰個對於月經之前嗰個情緒咧係差得好明顯啊！我會開始完全控制唔到自己嘅情緒啦，少少事就掹到黐線啊，然之後成日都好嬲晒所有人啊，嬲晒全世界啦。雖然翻工都係仲係翻到，但係每一日都要花大量嘅時間去 regulate 自己嘅情緒，同埋同即係一啲自殺嘅念頭去抗衡啦。咁我當時都係去揾醫生啦，咁佢就叫我試下避孕藥咁樣。咁當時係唔知自己 ADHD 嘅，食完個避孕藥之後咧，就正如 Taco 啱啱講，係本身咧可能係嚟 M 之前嗰10日到1個禮拜。唔開心嘅 level 係7分咁樣啦，平時咧就可能得2分唔開心，咁但係食完避孕藥之後咧，就會變咗全個月都有5分唔開心咯，跟住就成個月都唔開心。我覺得咁樣仲痛苦過嚟 M 之前
10日唔開心，咁我剩低起碼每個月有1-2個禮拜好日子過。但係食完嗰個避孕藥之後咧，係連嗰1-2個禮拜好日子都冇埋咯。所以我最後試咗3個月，我就頂唔順放棄咗。咁而家最近呢幾個月咧，我就開始同醫生傾啦。咁我同佢講話，我覺得自己其實可能有 PMDD。咁佢都有 prescribe 咗 SSRI 俾我去試啦。咁試完之後咧，雖然好低劑量啦，但係我都感覺到一個好明顯嘅變化，就係個情緒變得好容易控制。即使係嚟 M 之前嗰幾日咧，我都可以心平氣和咁樣去返工啦，心平氣和咁樣見男朋友做啲蠢嘅嘢咧，我都唔會發癲啦。嗰25mg 咁細粒半粒藥咧，已經係令到人生變得舒服好多咯。即係即使呢個 SSRI 佢係有一啲嘅副作用嘅，例如佢會想嘔啦，然之後會好眼瞓啦，成日都。但係 the rest of the day 都可以係 peaceful 咁樣去度過咯。大家喺用藥方面有冇啲咩 experience 可以同大家分享？呢個我都可以分享少少，我呢個 experience 咧就同阿 Y Y 同埋 Taco 就冇咁似嘅。咁因為我而家咧就有食緊情緒病嘅藥啦，同時咧都有食避孕藥嘅。咁但係喺我確診情緒病之前咧，其實我都有幾明顯嘅 PMDD 啦。咁我 PMDD 嘅症狀咧就係會好似斷咗電咁啦，即係直接係好攰，係成個人淨係想瞓覺，然後但係唔知點解胃口又會變到好好，之後情緒係會唔係好明顯，但係悄悄地變到好差，即係好似所有嘢突然之間咧都好刺激到自己情緒。咁但係呢一啲嘅症狀咧，我都係要去到嚟 M 嘅嗰個 moment，我先知原來啱啱嗰一個星期嘅我係 PMDD，因為我經期唔係好準嘅，直到我有情緒病之後咧，咁呢個 PMDD 嘅症狀咧就好明顯啦，非常之明顯，即係可能我平時狀態都未會去到想即係登出咁樣，但係去到經前嘅一個星期咧，我係會突然之間出現呢一啲嘅諗法啦，發生好少嘅事我都會諗到好 worse 啦，即係我情緒病入邊嘅災難性思維係被加劇得好嚴重。咁然後我就同醫生討論過之後咧，咁就都決定咗開始去食避孕藥，就去平衡翻我嘅女性荷爾蒙咁樣。咁我就都幾好彩，因為咧我食避孕藥之後咧，我呢個 PMDD 嘅情況都係控制得好好。咁當然可能因為我同時間都有食緊情緒病嘅藥啦，咁所以當我食避孕藥嘅時候咧，嗰個 depression 被加劇嘅情況咧就冇出現到嘅，係啦。咁所以目前我就覺得我喺用藥方面嘅經歷咧都係比較幸運咯。Bella，你本身有冇食緊同 PMDD 相關嘅藥啊？我都有啊，因為我都個經驗咧，同 Taco 同 YY 都有少少相似嘅，即係我自己又係喺25-26歲開始咧，即係明顯嘅嚟經前嗰個情緒變化咧，即係我都好明顯 feel 到係一啲生理上嘅 trigger 啦，令到我即係好唔開心啦，就亦都好易嬲啦。嗰陣時冇特別去求醫咧，成日嘅心態就係得啦，捱咗嗰幾日就好似有一條好漢咁樣啦。結果拖咗好耐都冇去睇醫生啦，咁係即係直到後嚟即係引申到好明顯嘅情緒病啦，亦都俾醫生即係發現咗我有 ADHD 之後咧，即係我先明白咧點解即係呢一個狀況會出現啦，同埋咧佢係即係需要處理嘅。如果唔係你就會覺得其實個個人都係咁過噶啦，點解即係自己又要好似食藥咁樣好嚴重？咁後尾我自己食咗藥之後咧，我都覺得嚟經前嗰個情緒變化咧，已經係平和咗好多咯。咁其實我覺得用藥其實係即係好改善到我嘅生活質素啦。冇錯啊，SSRI 簡直就係救咗我。我覺得我自己好幸運，就係試第一種藥就已經啱咯。咁然後成個生活質素，我同男朋友嘅鬧交次數簡直就係斷崖式下降。所以我發現
你嗰個 trigger 係真係生理上噶咯，因為食藥之後咧，你會發現甚至係 skip 咗成個你嬲跟住或者需要去 calm down 嘅過程，而係嗰件事已經唔再 trigger 到你啦，佢就好 smooth 咁樣就自己游咗過去咯。咁我就喺度諗，其實過去咗咁多年嚟，原來普通人即係可能大腦入面嘅呢一啲正常分泌嘅人，佢哋嘅生活原來係咁簡單嘅喎。咁我哋女性又或者有 PMDD 又有 ADHD 嘅人，原來係有咁多額外嘅 challenge 咯。係啊，我覺得有時候未去到非常之嚴重嘅時候，你真係會好努力，你會花咗勁多 energy 去壓住所有嘅情緒咯。咁所以呢一個時候，外人睇落去你都係個 function 係一樣，但係你背後其實都用咗好多嘅 energy 去 control 嗰啲嘅症狀。係啊，同埋唔單止咧，ADHD 嘅女性更加容易有 PMDD 啦，而喺 PMDD 期間咧，都會加重翻 ADHD 嘅嗰一啲症狀噶。例如，如果平時有食開 ADHD 藥嘅話咧，喺嗰幾日你會覺得好似冇乜用咯，就算食咗咧，都係一樣係好似好難專心啊，又或者集中唔到做嘢，效率好低咁樣。因為其實我哋就算食咗 ADHD 藥咧，個身體都係會需要翻女性嘅荷爾蒙去 support 翻咯，所以變咗就係真係好辛苦。我自己嘅其中一個即係 cope 嘅方法就係即係一啲如果有啲 workload 好明顯係安排咗嘅話，就盡量唔好擺喺嗰幾日做咯。之前嘅時間盡量做多啲，咁嗰幾日就盡量放過自己，唔好俾啲咁難嘅 task 自己做，或者唔好喺嗰幾日 make 一啲好重要嘅 decision 咯。係啦，咁可能等到即係嚟咗 M 之後，先再去處理嗰啲再去處理嗰啲問題，咁其實你嘅 production 都可以同一般人係一樣嘅。好叻啊！呢個方法。我有另一個 coping mechanism 咧，就係PMDD 嗰幾日咧，唔好同男朋友相處咁多，因為佢之前會覺得我情緒差，咁佢要嚟照顧我多啲啦。後尾我發現到咧，佢就係其中一個會好 trigger 到我嘅點啊，唔係因為我憎佢或者我嬲佢啦，而係當我 PMDD 嘅時候，我嗰個 sensory issue 會變得好嚴重啦。日常生活走動發出嚟嘅噪音咧，我都會被 irritate 咯，咁就好容易累積對呢一個人嘅憤怒啦，就好容易鬧交。咁後尾我發現咧，PMDD 嘅時候，佢唔喺我身邊咧，我自己一個人去即係 practice 我嘅 routine 啦，我每一日恆常咁樣去工作，注意好自己嘅休息同埋食飯呢啲基本嘅作息咧，反而會更加 peaceful 咯。咁但係當開始食咗 SSRI 之後，我就發現男朋友都喺身邊咧，我都能夠保持 peaceful 咁樣去同佢相處咯。揾到自己 trigger 嘅地方好緊要啦，然之後盡量喺 PMDD 嗰幾日自己 vulnerable 嘅時候，就排除呢一啲會容易刺激到自己嘅嘢，令到自己好過啲，個 recover 都會快啲咯，就唔會成日都好絕望，覺得點解我個人生有1/4嘅時間都喺崩潰同絕望邊緣度過。我諗起有人同我分享過一個唔係好健康嘅 coping strategy，就係佢嗰幾日會將自己韞喺屋企，唔見任何人咯，因為佢冇辦法 control 到自己啊，亦都好驚去傷害人，所以佢就用咗呢個咁 extreme 嘅方法。但係我覺得，因為好多時社交係一個 trigger 啦，咁你有社交嘅時候，嗰種 frustration 係比較係接近憤怒嗰種。但係如果你自己一個咧，嗰個 PMDD 就係傾向 depress 嗰邊啲嘢多啲咯，所以其實係兩種唔同嘅情緒，不過唔係話收埋自己就可以解決到。我都係想同大家倡議，就係唔好擔心用藥呢個問題咯，因為我以前都係好唔想服用精神科藥物啦，或者服用呢一啲情緒調節嘅藥物啦，因為覺得我自己再堅強啲，再努力啲就可以
捱過去啦。只要我食得好啲，着得好啲，做運動，咁就會冇事啦。但係其實有時真係我哋再努力都克服唔到咯，所以唔好畏懼去試藥咯，即係俾一個機會自己有一個 quality 好啲嘅生活，我覺得都係我哋 deserve 嘅。但我都講多少少啦，因為我自己咧 PMDD 嘅時候咧係會即係好嚴重嘅失眠啦。嗰陣時就係唔睇醫生啦，咁就係嚟 M 嘅前一晚咧係完全冇辦法入睡啦。咁我以前就係靠死捱爛捱啦，捱咗嗰一日。佢就等諗住我聽日嚟 M，跟住就會冇事啦。我都好贊同啊 YY 其實嘅倡議就係你真係需要藥物嘅時候，你就唔即係去試下咯。因為我 PMDD 之前嘅失眠其實都係食藥物可以解決嘅。因為如果你瞓得唔好或者冇瞓覺，咁你個注意力咧其實係會情緒啦，全部嘢都會再進一步惡化啦。喺我除咗即係食血清素之外咧，我喺 PMDD 嗰段時間有需要食安眠藥嘅話咧，我自己都會唔會猶豫去食咯，係即係為自己爭取一個好啲嘅生活質素咯。諗住我要用意志力去克服咯，即係呢個世界有啲嘢係你係需要有其他嘢幫你，而唔係所有嘢都可以靠自己意志力去解決。我都覺得食藥係即係一個唔好去驚嘅事啊。尤其是咧，我哋成日捱完咗嗰個 period 之後咧，就會覺得橫掂都過咗啦，一天都光晒，就唔去解決。但係點知到下一次再輪迴翻嚟嘅時候，先至再瀨嘢咯。而 PMDD 其實係應該要喺呢個唔開心嘅時間之前，又或者你一唔開心就即刻食藥，先至會 control 到㗎。咁所以就大家都要 get prepared 啦，唔好覺得我嚟完 M 開心翻咯，我應該就捱得過咯，咁樣就冇事。其實只不過係你個 hormones 咧又已經去到咗另一個 cycle，開始咗新嘅 stage。頭先係咪話你 PMDD 可能係老咗咧？呢個唔係，因為其實你 PMDD onset 或者你普通人 PMS 咧 onset 個 age 都係其實20幾，即係佢係佢嘅 definition 大概係你一個即係 childbearing 嘅年紀啊。即係其實佢係同我身體老咗係冇關係。唔係，呢個唔係老化咯，其實係因為其實係本身 PMDD 嗰一個 onset 就係呢一個年紀咯。有啲人係會 teenage 開始，但係 most common 係20幾啊。即係佢嘅疾病高發期就係呢一個年紀。冇錯啦。即係我自己諗就係會唔會係因為我嘅身體開始老化，或者已經成熟到某一個點，所以就開始呢一啲問題就會 kick 先咯。嗰個 onset 最 common 嗰個年紀就係20幾咁樣咯。佢話佢唔係講老化嘅，佢係話係即係你個 childbearing 個 years， 類似係咁樣。我都有聽講呢啲我以前完全冇 M 痛 friend 咧，都係去到而家呢個年紀就開始有 M 痛啊，之後本身啲症狀又好似再 double 咗啊咁樣樣。係啊，跟住其實我25歲之前都完全冇 PMDD，即係人哋講嗰啲咩 M 前發脾氣咧，我全部一頭霧水。跟住我係自己去到嗰個年紀我先知。咁樣其實咧，荷爾蒙波動係 ADHD 同埋 PMDD 症狀嘅共同觸發點啦。咁有一啲 research 咧，我之前睇過，可能未必好準確啦。但係佢大概就係講點解會有 PMDD 咧，就係有一啲人佢個大腦咧對正常嘅荷爾蒙波動咧係有異常敏感嘅反應噶。即係當你個腦有少少血清素嘅變化、少少多巴胺嘅變化、雌激素嗰啲變化嘅時候，咁樣你就係會 react 得特別大咯。咁所以因此就會產生咗 PMDD 呢樣嘢出嚟。咁樣而一啲對嗰個反應唔係咁敏感嘅女性，佢哋可能就淨係會有比較相對輕微嘅 PMS， 即係經前綜合症咁樣樣啦。咁所以當 ADHD 同埋 PMDD呢兩樣嘢對荷爾蒙波動嘅敏感嘅脆弱性結合嘅時候咧，就會將嗰個症狀嘅惡化放到好大咁樣。
而情緒失調啦，都係成年 ADHD 女性嘅常見特徵啦。咁而 PMDD 嘅核心咧，都係極端嘅情緒波動喎。咁所以當兩樣嘢互相作用嘅時候咧，就會令到個情緒更加難以控制啦。咁咧，我哋之前咧都有試過食避孕藥咧，諗住可以吸到我嘅 PMDD 啦。不過咧，我試完避孕藥之後咧，佢對我嘅情緒係即係冇任何好轉嘅作用啦。咁反而去令到咧我嘅筋咧變得更加鬆啦，令到我嘅 joints 變得好鬆。咁試過有一次係直頭扭親隻腳啦，咁就扭到個膝頭哥嘅 joint 係 dislocate 咗，要做手術咯。咁所以我就冇再食。咁咧，我哋今日分享嘅嘢咧，係主要嚟自兩本書，英文書嚟嘅。咁就係叫《A Feminist Guide to ADHD》啦，《How Women Can Thrive and Find Focus in a World Built for Men》，同埋一本叫《ADHD Girls to Women》啦，《Getting on the Radar》啦。咁同埋就係我哋自己自身嘅經驗啦。咁如果咧大家有啲咩問題啊，或者有關 PMDD 嘅難題咧，咁最好都係請教返自己嘅醫生啦，就唔好自己去食藥啦，一定要由醫生睇咗你嘅情況咧，先去決定點治療嘅。冇錯，大家一定要聽 Bella 講啊，同埋呢本書都係本好好嘅書，推薦閱讀。多謝 Bella 同我哋分享咁多咁專業又有用嘅知識啊，大家都學到好多嘢啊！咁所以如果係有 ADHD 又或者係有 PMDD 嘅女仔，都不妨了解下、觀察下自己嘅身體，然之後睇醫生嘅時候咧，都可以表達下你嘅 concern，可以試下避孕藥啦，亦都可以試下 SSRI 或者係其他嘅治療方法。希望大家都可以開開心心咁，又或者係無驚無險咁樣度過你嚟 M 前嗰一個禮拜啦。拜拜，拜拜，拜拜。係咪要拜拜㗎？